嘅呼召啊，參加咗2026嘅新春領袖訓練營。咁喺呢個過程咧就有啲得着嘅。咁就因為咧魔鬼課自從報咗名之後咧，嗰、個魔鬼撒旦咧就喺我身邊走嚟走去。咁我哋唯有我哋有上帝，我哋有上帝有賜俾我哋有權柄噶嘛，禱告個權柄。咁我話不斷禱告啦。咁我就今日拋下書咯，就係《腓立比書》第4章6至7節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哋所需嘅告訴神，神所賜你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心懷意念。阿門。咁呢件事情都發生咗幾件事情嘅。咁我大約攞兩件事情出嚟講，就係、我喺年28咧就洗邋遢，中國人好興啊嘛。咁啊好需要啲好人做下家務，做下家務整親隻腳，一隻腳就鏟落三叉鬚頭度，流晒血，咁啊焗住即刻入去醫院，即係去衞生中心睇啦。咁啊衞生中心話：喂，你隻腳好嚴重喎，我要俾啲抗生素你食，同埋咧要敷藥。你呢個禮拜盡量唔好出街啦，因為你出咗街咧，你隻腳出咗汗噶嘛，咁隻腳就含膿噶啦，咁就難搞噶咯。你呢個年紀係嘛咁講，咁我話我聽話咧，又翻到屋企啊左思右想，點好咧？初3至初5要參加領袖訓練營，唔知點好，即刻求神禱告啦。我話神啊，你會保守我，希望我係年初3之前隻腳好翻啦。咁冇幾日嗰個傷口咧就真係乾晒水喎，唔怕沉落喎，已經可以參加得喎。咁我感謝神，真係為我開路啦，係嘛？咁呢件事嚟講咧，真係都好感恩嘅。第二件事情咧就係今日年29日，咁我二佬就俾咗電話我，阿 Ken 請你去旅行啦，免費旅行8日。我話我咦咩事啊？你點講？我阿二嫂整一隻腳整一條腰骨玩唔到啊！你同我去咗佢啦，我啱唔講。我話點？我話你退團咯咁講。佢話嗰個旅行社話冇得退啊，錢就冇得退啦。嗱，你揾人替你咧就得嘅。咁我諗起細佬你啦。咁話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唔幫得你啊！我今年咧，我報咗嗰個2026個 LTI 訓練營。咁佢話：有啲咁嘅嘢都有嘅，嗰啲咁嘅訓練營年年都搞㗎啦。你玩咗先，第2次再報過咯。我話大佬你唔知唔得㗎，我哋以神有約㗎嘛。但係應承咗嘢就要做啦嘛，有信實㗎嘛，係嘛？咁我就同我大佬講，佢話：真係冇理扶你啲基督徒。我話唔係啊，誠信好重要㗎。我話係咪一個人做誠信係咪？咁佢又聽到我你個神真係威，真係巴閉，真係威水咁講。我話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同阿二嫂禱告先啦。我話求神醫治佢啦，希望佢早日康復啦。都求神安慰你嘅心，慢慢面對太太嗰個唔舒服啦咁講。咁樣，我都感謝神，真係好嘢。好啦，咁我就為咗今次新春領袖訓練咧，做一個總結啦。咁我哋長青團會咧都有9位弟兄姊妹參加。咁咧我就同金姊妹咧，同埋另一個姊妹咧分開一個組嘅，因為我哋初級噶嘛。咁我哋都喺嗰3日時間裏邊咧，都有一個街步嘅。咁我哋三個人咧都排咗80幾張單張，咁都有種下咗3個熟練個果子嘅，咁有一個決咗志嘅，咁都將榮耀歸俾我哋嘅神啦。好，感謝大家，多謝。